信唔信風水啊？覺得風水科唔科學？唔科學點解咁多有錢佬信啊？唔通啲有錢佬特別傻？但你話科學，紫禁城13陵風水好到冇得彈啦。點解大清會亡啊？其實4000幾年前咧，夏朝嘅時候就有風水嘅概念。嗰陣未叫風水，叫堪輿。農耕時代，大家係睇天食飯，習慣咗仰觀天象，俯察山川水利。然後有心人咧就會將觀察同埋總結出嚟嘅規律咧，用啲特別嘅術語去包裝，就有咗所謂嘅風水學。晉代嘅郭璞咧就被譽為風水鼻祖，佢提出嘅風水之法，得水為上，藏風次之，奠定咗風水理論嘅基礎。強調聚氣最緊要係水，藏風輔助，防止生氣散失，重要性係僅次於水嘅。所以風水唔係無中生有，係歷史產物嚟嘅，係基於解決生活實際問題產生嘅。譬如最好嘅風水莫過於依山傍水。所謂嘅依山喺以前係為咗防風，傍水更易理解啦，係嘛？古時候邊有水利系統啊？屋企門口有條河，打水食不知幾方便。而且背山面水嘅地方咧，地基相對高啲，唔使驚河水泛濫。嗱，呢個概念傳到而家就變成咗風水師傅同你講嘅山管人丁，水管財。你話究竟係咪科學咧？嗱，再有咧就係歷朝歷代嘅宮殿咧，都係坐北向南。秦朝冇建成嘅阿房宮，漢朝嘅未央宮、長樂宮，唐朝嘅大明宮，北京嘅紫禁城，無一例外，全部都坐北向南。嗱，呢個咧我就覺得好科學啦。我哋國家基本都喺北回歸線嘅以北，太陽咧就全年基本都喺南邊嘅。咁你坐北向南就可以曬多啲太陽，曬耐啲，間屋咪暖啲咯。個人舒服咧就係最好嘅風水，呢個已經係普世共識嚟嘅。你而家買屋同積同樓層，係咪南向單位最貴？假如風水都係咁常識，風水師傅又揾唔到食啦。齋同你講坐北向南，依山傍水，估計你9個9都唔會俾啊！更加唔好講幾百幾千蚊封利是啊嘛！風水師傅之所以揾到食咧，係因為而家嘅風水學咧係將易經啦、五行、八卦、堪輿呢啲撈埋一齊講，咁你就即刻唔明啦，係咪即刻覺得好高級？咁複雜嘅專業知識，自己點學得嚟啊？乾脆付費咯，直接要結果好過。因此咧，風水師傅分成2種嘅，一種係直接俾結論你，封咗呢個門，開翻呢個窗，係嘛？複雜理論係簡單化。另外一種就拋書包咯，講一堆你聽都聽唔明嘅術語，簡單事情係複雜化，務求你聽落越複雜，技術成分就顯得越高，等你感覺俾嘅錢就越值得。咁風水係點樣傳播起身咧？居然幾千年都可以傳承落嚟喎！嗱，同好多嘢一樣嘅，風水嘅信仰咧係自上而下嘅。皇帝拜天拜地，咁當官嘅咪模仿皇帝，咁老百姓咪模仿當官。李嘉誠、楊秀成請阿陳伯係嘛？我哋揾唔起阿陳伯，咪揾我哋隔離嗰個黃伯咯。人都係無強嘅，人哋勁我哋咁多都信，我唔信咪執輸。羊群中間嘅羊永遠都係跟住跑喺前面嘅羊，就好似茅台係好飲啊，但真係值呢個價咩？關單有乜咁好玩啊？完全係因為我哋老細中意玩嘅。第二個原因，人都係樂於趨吉避凶，橫梁壓頂，次佔中宮，開門見灶，係咪耳熟能詳啊？你由細聽到大，一個心謀就此形成，係嘛？我同你講，梳妝台塊鏡係唔可以對住張床嘅，你不以為然。無奈你流感喎，燒到發瘟，落樓梯用扭親隻腳跌爛埋部手機，喺呢個時候你諗起塊鏡，即刻翻去調轉個方，又真係喎，隻腳比想象中消腫快好多，感冒好翻晒，個咳都冇埋。嗱，從此你就信咗鏡唔可以對床呢個風水理論。你睇下風水嘅奇妙之處，就會影響你嘅心理，受咗影響之後，你違背佢，你會唔舒服嘅。順從佢，即刻感覺神清氣爽，做乜都順啲。但係你話佢科學咧，好多時候又好難自圓其說喎。明朝嘅陰宅13陵，左青龍右白虎，背靠朱雀面對三江匯合嘅東沙河，風水好到冇人有咯。結果咪一樣俾清兵入關。喂，故宮絕對風水寶地啦，四面環山，八水環繞，點解仲有八國聯軍啊？點解明朝會滅亡？點解大清仲會滅亡啊？啲不知所謂嘅風水佬咧會同你講龍脈斷咗，斷你條毛啊！美國佬幾時信過風水啊？咪一樣國運興隆咗幾百年，佢條龍脈喺邊啊？科技興國先係我哋條龍脈，兩彈一星先係我哋嘅左青龍右白虎。大清到新中國，中國人足足跪咗200年，令我哋堂堂正正企起身嘅係前赴後繼不惜犧牲嘅先烈，唔係風水。所以對於風水我嘅態度好清楚㗎，令我舒服嘅就係好風水，我唔中意嘅你講到鬼五馬六我都唔信嘅。確實我都唔中意有條梁喺張床嘅頭殼頂啊，但入到屋企見到個整潔亮麗嘅開放式廚房，有咩問題啊？用翻風水師傅經常講嗰句，人品先係最重要嘅風水。你個品係得嘅，着咩顏色嘅衫都人人中意你。你個品唔得，缺乜着乜，穿金戴銀都孤家寡人。好多人都識講一命二運三風水，就係唔記得後邊嘅4積德5讀書，品德先最影響你嘅命運際遇。共享一波。